諗翻轉頭係嗰啲 emo 嘅 moment，係覺得自己一個唔知點解要搞咁多嘢，嗰種好攰嗰個感覺好 emo。攰得嚟侵襲住少少孤單，即係自己一個人好似冇人同自己傾。係啊，即係你究竟之後想點樣行嘅咧？啲嘢要幾用力嘅咧？行得快定慢嘅咧？同埋嗰種你就算揾你團隊去傾咧，都有種唔好意思啊。點解咧？即係好似逼人開工咁咯，你咪諗咯，你諗清楚你咪講咯，做咩要同你一齊諗啫？我即刻睄咗。我哋簽咗經理人好多時就係我哋會去問經理人，你嚟緊你想點樣去鋪排我嘅演藝生涯？我見到唔少好認真，我都好開心。見到你隻眼有啲 bling bling 喺濕濕地咁。你 OK 嘛？你咪有啲新書想講啊？冇還好啊，你講埋先。點解你咁有興趣知道喺一間公司出咗嚟之後會點樣？有啲辛酸事。喂，唔好講呢樣嘢啊！有咩可以問到？識我老細㗎？唔好含我以為意啊！你係咪公司發生咗啲乜嘢令到你唔開心嘅嘢？我係公司一定係最應嘅呢個問題嗰個位就係聖人模式啊！哦，yeah，聖人模式，聖人模式係啦，男仔通常呢個形容嗰個 moment 嘅，然之後係一個人咧會清醒到一個地步係，即係你會坐咗喺度看似發吽竇，你就會問啦，頭先我做咩啊？點解我要咁 hyper 咁活力？然之後諗，其實我以後冇咗呢樣嘢都得嘅喎，係啦，其實我唔需要做呢樣嘢嘅。Hello，歡迎嚟到啊麻甩教室啊！係今日我哋嘅嘉賓係 Hello， 今晚你哋個響先，係 ，Hello，係啦，真正嘅明星係唔使講自己個名嘅。我哋今日有請 Oh my God 我哋嘅好朋友徐海穎小姐。Hello，大家好，我係 Jace， 係啦。今日咧，我哋咧個 topic 咧就係做人 emo 有冇用啊？今日一個我哋講漏啲嘢，係其實咧阿 Jace 咧，我哋就想請好耐噶啦。係，我唔記得咗呢啲。要講呢啲嘢。因為咧因為我哋喺個 WhatsApp group 嗰度咧有個 list 嘅。OK。係。咁我哋通常就會擺晒我啲朋友嗰啲名喺度啦，咁樣跟住咧，然之後咧咁擺咗一堆啦。第一個咧，第一個全部人一齊話，喂 ，Jace，係真，所以又係小鹿亂撞啊！係啊，咁非常開心。好冇說服力啊！明明都見過講咩？你有睇過我哋之前嗰集數噶嘛？有。係 full version 咁睇定係飛嚟睇㗎？可能行嚟行去咁睇咯。哦，唔怪得你唔知呢 part，每一集都會咁講嘅。證明住係一開頭就已經冇睇啦。點解釋？但係真嘅，係好榮幸同埋好想請嘅。多謝。咁使唔使講下你哋啲淵源？我哋都識咗好多年㗎啦。好多年，幾多年前咯？咁入行就識咯，差唔多。我入行識咯。係啊，我未入行咯，咁真係。你係咩嗰陣時？應該係你早過入行。講起淵源，其實我哋好似同阿 Jace 都有個有淵源咩？佢好似好唔知咁喎。唔係，仲未係做歌手嘅時候嚟。之前咁你咁講，我好似記得喎。有啲拍廣告嘅時候，跟住我哋嗰陣時係做廣告公司嘅。我做咩啊？你係車輪咯？我好似有啲印象啊。係啦，係邊個啊？好驚啊！可唔可以講得翻？一啲你入行前嘅廣告喎。係啊，咁嗰個你嗰陣時叫做我記得車輪咯，就未係歌手咁樣咯。我應該會諗得到係咩邊個廣告咯？因為要解釋下噶嘛，俾啲觀眾知咧，talent 係咩意思咧？即係未係演員，又未係歌手，但係咧你又會去拍廣告嘅，即係冇人知你名嘅。係啦，前我哋咧就會叫佢哋個 term 就叫做 talent。係啦，因為特約或者素人都唔夠 talent 好聽。你咁樣講，我又好似有啲印象喎。好驚，我諗緊係邊個啊？因為我以前啱啱出嚟做嘢嘅時候咧，我剪片咧就係剪一啲 casting 片㗎。我就係負責 casting 嗰個人啦。又好似真係有啲印象。覺得好赤裸啊！你係 casting 嗰個，你就見到我嗰陣有幾咁。有冇中到咧？我想知。中拍過㗎，真係中過拍過嘅。但係我點樣可以唔開嗰個 job 名？你講嗰個品牌嘅 nature 咯。一啲唔係飲食嘅香港嘅樂園嘅一啲廣告嚟。我好出色㗎喎，我記得我嗰次做得。唔係因為即刻揾翻嚟睇啊！大家。因為佢係我記得啲導演嗰時都係話佢笑得好靚，好中意，好開心㗎。唔係笑就唔係靚嘅，係啦，好活力嘅，係靚嘅，好重㗎。因為我有成抽㗎嘛，成日都會睇佢睇呢個睇一次。係咁樣㗎，真係。即係你話睇翻啲 casting 片乜嘢？係啊，啲導演會入嚟睇㗎嘛。即係我 play 多次嗰個，係 play 多次。我知啦。你咁樣講，我記得呢件事啊，真係。嗰個都真係好耐啦，我仲記得係拍得好開心嘅，因為我去玩啫嘛。咁我哋先定佢哋先啊？佢哋贏咗。哎呀，
咁唔係，咁你哋嗰啲，你哋真有真經歷㗎嘛？你哋啲，我哋就因為我識你嘅時候咧，當時你係演員身份嘅，係，但係我都有聽啲朋友講話你唱歌好叻嘅，嗰陣時都有咁講嘅。有冇唱過 K 咧？我哋點都有嘅，點都有嘅，係，但係就做咩啫？開心，你笑咩先？好怪喎，笑咩先？係啊，即係我哋演員身份嘅啊。咁我哋有冇唱過 K 先？你點知我唱歌好聽啊？咁樣嘅意思？唔係，即係啲朋友會知噶嘛。唔係，因為如果話講得出唱歌好聽個大前提係因為大家唱 K，或者嗰期嗰班人有唱 K 先會咁樣講啫。因為我未有機會唱歌啊嘛，嗰陣根本。係因為我哋當年咧，其實我哋因為都係電影圈嗰班新演員啦，其實個圈好細嘅。係啊，成棚人嘅，全部一齊玩。而家就越嚟越多人咁樣，就當然會有唔同嘅朋友圈啦。我哋又大咗啦，開始少咗朋友啦。但係嗰陣時啱啱我哋講翻起，好 sad 啊，好 emo，好 emo 唔啊！係小朋友嘅意思係個人嗰個 mindset 小朋友。唔係啊，嗰陣都真係細個啲嘅，真係講緊十年前咗，有差唔多啦。咁佢係好早入行，你知啦。童星係啊，唐玲，我諗拍嗰個廣告可能就真係有10咯，係咪啊？有冇10都有8咯，識你我諗都6、唔止啦7、8，起碼8。好啦，我哋呢班老鬼，唔好再講啦。但係啱啱講啊，啱啱阿 Jace 講我先知，原來佢拍過嘅2套電影。唯二嘅2套電影都係同我一齊擔㗎，又冇話擔唔擔，但係我哋一齊去做。第一套係《以青春的名義》，第二套就仲未出，我哋就保留少少懸念啦。都係咸豐年前拍㗎，但係仲未出。重點係嗰個仲喺海外拍㗎。冇錯，係我第一次喺海外拍電影啊！我哋期唔期待好啊？梗係期待啦，黐線。係啊，開心期待。咁樣可以睇翻我哋8、9年前嘅青春，有咁耐㗎，係啊，啲器材差唔多，可以變晒咯，成個人嘅樣啊，性格7、8啦，係嘛？我飾演佢條靚咯，係啊，係咩 background 嘅？你哋佢，我做廣告公司。哦，你係所有嘢都串連埋一齊啦。冇恰佢嘅，有時我哋呢啲，你有冇啊？有冇？冇，好 nice 啊，真係好 nice 啊！入正題啦，因為我哋 feel 到一講嗰啲年紀啊，幾多年啊，開始 emo 啦。今日個題目就係做人 emo 有冇用咁樣，即係俾咗個定義個 emo 啦，就係咧，即係emotional 嘅縮寫啊。咁咧就係有啲憂慮啊、焦慮啊、好抑鬱咁樣啦。首先好簡單咁講，你覺唔覺得自己係個 emo 嘅人咧？我以前絕對唔係，但依家越嚟越傾向多咗 emo。點樣 emo 咧？你會？就真係啊！我覺得 emo 對我嘅定義嚟講咧，係有一種冇得解釋，同埋冇根冇據、無啦啦嗰隻咧，就零舍叫 emo 嘅。係咁，我就多咗呢啲無啦啦嘅唔開心啊，或者無啦啦個情緒好低落啊，無啦啦覺得好迷茫啊，好孤單啊，即係無啦啦嘅咯，未必係有原因嘅咯。即係可能飲杯嘢都即刻諗翻起一啲畫面咁樣，係啊，或者無啦啦可能做嘢好開心嘅，但係一翻到屋企突然間就好 emo 啊！我成日覺得咩 emo 咧，就同一個字係一句説話係會諗埋一齊嘅，就係冇人明自己啊！即係越嚟越覺得自己冇人明自己嘅時候咧，就會越嚟越 emo。你會唔會都有呢個情況咧？我都多㗎，即係我會無端端諗起啲好多年前唔開心嘅嘢，跟住就情緒襲來咁樣㗎。即係譬如好無聊嘅啫。譬如有一次係我記得10幾20年前㗎啦。係10幾廿年，好耐㗎啦，10幾廿年前，嗰陣時仲有返教會嘅，跟啲教會弟兄咧去佢屋企，跟住咧嗰個弟兄就同佢阿媽介紹，呢個係兆軒啊咁樣，跟住佢阿媽聽錯咗，佢話吓，10幾歲人仲叫自己做小軒咁樣，佢一嘢搣埋嚟啊，跟住之後班弟兄就唔係兆軒，佢哦咁樣，咁 mean 嘅，好委屈啊，個回覆都係好，我到而家就係咯，有時有啲嘢真係。即係我知係做人係要放下，但係做乜放下啫？即係你無啦啦諗起呢下嘢，諗起 Auntie 個樣。係啊，跟住我就覺得，個世界真係好恐怖啊！即係點解要咁對我啫？咁樣，我冇做錯事啊！但係你會無啦啦諗起都神奇喎。係啊，我記住咗喺個心度，唔止一樣噶，好多樣，係有好多樣嘢。定係有啲牽連㗎，即係諗起一啲係咯，應該有冇少少前文後理㗎呢個？唔知咧。唔知，我真係唔知，我冇細細去分析，我覺得幾好笑嘅，我會諗起，仲有少少唔開心，但係我覺得有時啊 appreciate 自己對呢啲嘢仲有感覺嘅。阿叔咧，
佢咁樣講一講，我又講起有件類似嘅事，即係又係好冇前文後理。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咧，就比較即係把口係衰啲嘅，即係好中意好容易講錯嘢得罪人。咁啊嗰陣時有個表姐，咁我唔知點解咧，咁我唔方便喺呢一度講嗰個字出嚟啦。咁就類似話佢啲唔係咁好聽嘅説話，但我唔明點解我要咁樣講。粗口嚟嘅，又類似啦，你當又唔係好粗口。即係你話佢好實淨咁樣，類似嗰啲。好實淨真係咩會？好仲衰咗，唔知啊，即係好啦，繼續。你真係好實淨嘅啫。跟住咧就。即係阿表姐真係唔開心啦，跟住我又呢件事記到好耐，我都有陣時我都會諗翻點解我要咁講咧？即係我亦都覺得好鬼好核突啊！自己自責啊，係啦，點解我要咁講嘅？其實為咩咧？咁樣我明你點解突然之間我個人本身就咁衰，我都即刻諗起幾單，不過唔分享啦。係好 emo，即係鬧人又會有。俾人話又會有，唔係我咁樣聽咧，我突然之間揾到個 emo 個共通點咧，就係一個 unresolved feelings 咯，即係嗰件事未解決，棘住咗，所以佢會無啦啦嚟咯。即係所以我應該要揾翻佢道歉，講翻。其實你就唔再對呢件事 emo。但其實可能佢已經唔記得咗，唔知道呢件事。但我都要解決佢啊嘛。其實好有趣一樣嘢，我覺得咧，頭先你話 emo 係 emotional 嘅一個縮寫啦。其實 emotion 好多種噶嘛，你開心都係 emotion 嚟噶嘛。但係其實譬如真嘅，我哋平時話一個，喂，你真係好 emotional 你唔會係你嘅意思唔會係佢成日好開心，哇呱呱呱咁嘅，唔會嘅。好情緒化係咪？係啲負面嘢嚟，係啲負面情緒嚟嘅。咁或者可以都有正面，但係佢放到好大咯，即係可能佢嗰個 emotional 係佢嗰個感動好大，你就佢 getting emotional，即係好細嘅，但係放到好大嗰件事就係好 emo 咯。不過我又諗起近排我哋上 GM 堂咧，佢又問我哋一個問題，但係佢未俾答案我哋嘅。佢問我哋到底傳世經典入面，譬如講古典音樂又好，電影又好，係悲傷嘅多啊，定係開心嘅多咧？好多時係真係悲傷嘅多。咁呢個我哋人類嘅慣性嚟。咁你即係等於話今年2024嘅廣東歌究竟係悲情歌啊，定係戲啊多咧？係咩歌？係咩歌多啊？我覺得香港直情係長期都喜歡悲情歌咯。係嘛？你今年係咩歌多？我就盡量係唱反調嘅，我就整啲開心啲嘅。係咩？你當然都有一首非常之 emo 噶啦，咁同埋都係嗰首最多人聽噶啦。我咧睇嗰啲串流平台咧有得睇數據，你最多人聽嘅歌。咁我頭先講我喜歡唱反調就係我好，因為我覺得大家都成日都好傷心啊。咁我想有多啲嘢可以 lighten up 大家啦，或者我自己都比較開心啦。但係咧，無論我做幾多嘗試開心嘅歌都好，最多播放量嘅咧都係最唔開心嗰幾首咯，係咁最新嗰首咧？我今年最唔開心嗰首就係咪最新嗰首最新嗰首係那黑夜沒很夜，佢都有少少 emo 嘅部分，喺個 first 度嘅，跟住之後就豁然開朗，就嚟得好感恩啊咁啊！啱啱嚟之前咧，佢話呢首歌係開心歌嚟嘅，跟住唔係嘛？我覺得個歌詞，我覺得歌詞 chorus 嗰句個底係 sad sad 地㗎，因為佢歌詞嗰句係即係唯一要講嘅就係多謝啊嘛，唯一要講，你成年咁都要講，唔係喎，咁係你個人有少問題喎。唯一要講多謝，好正面咯，可圈可點嘅呢句，即係冇咩好講啦，多謝啦咁樣。咁你本身嘅傳譯係點咧？事實上係都可以係咁嘅，因為我寫嘅時候咧，其實就處於一個好 emo 嘅晚上。我真係嗰晚就係無啦啦，唔知做乜嘢要唔開心，好唔開心，有種解決唔到嘅感覺。然後個 emo 又包括。因為自己 emo 都煩啊嘛，都唔想煩人，唔想同其他人講，咁我就自己好似寫日記咁樣寫，就寫咗我 verse 嗰段歌詞出嚟，咁就係一個咁 emo 嘅過程咧，寫下咧就自己解開咗自己，咁就有呢首歌啦。哦，好好啊！所以個起點係 emo 嘅。咁我既然係咁問埋你咧，你今年2024年你概括啦，我哋講幾件事啦。即係我哋今年做埋總結大會，我哋嘅你先啊，嘉賓先啊，咁大壓力嘅。係啊，你如果係諗翻起轉頭嘅事，又會令你 emo 下嘅，有冇？我依家諗翻轉頭會 emo 下。係2024年。我諗翻轉頭而會令我 emo 嘅事，因為我就咁睇你個 IG 係好精彩嘅，你嘅今年係好精彩，好感覺上係好快樂啊！咁我見到去好多地方啦，又出好多歌啦，又有演唱會啦。可能係諗翻轉頭係嗰啲 emo 嘅 moment，係覺得自己一個唔知點解要搞咁多嘢，
嗰種好攰嗰個感覺，好 emo。攰得嚟侵襲住少少孤單嘅嗰份 emo 咯。而呢個狀態係今年當然會出現得多嘅，因為真係自己所謂叫做獨立嘅公司咧，雖然你身邊都有團隊好支持住你，但係你都會覺得所有嘅決定或者所有嘅起點都係自己搞出嚟，嗰件事其實係非常孤單嘅。即係自己一個人好似冇人同自己傾。係啊，即係你究竟之後想點樣行嘅咧？啲嘢要幾用力嘅咧？行得快定慢嘅咧？好多問號係自己庸人自擾，自己去諗一餐咁樣。但係同埋嗰種，你就算揾你團隊去傾咧，都有種唔好意思啊。點解咧？即係好似逼人開工咁咯。你咪諗咯，你諗清楚你咪講咯。做咩要同你一齊諗啫？我真係睄咗。係咪好唔 safe 咧？好冇一個好冇人話俾你聽係，即係我哋 artist， 譬如我哋簽咗經理人，好多時就係我哋會去問經理人，你嚟緊你想點樣去鋪排我嘅演藝生涯？但係當你去自己獨立，尤其是我諗你喺獨立咁樣由公司再出嚟獨立嘅 artist 嚟講，你都算後生咯。即係喺呢個年紀去面對呢樣嘢，好似幾辛苦。等陣先，你有個質疑嘅眼，我見到你。唔係咩？我見到唔少好認真，我都好開心。今日題目係 emo 咧，所以即刻我個人都有啲 emo，然之後好認真。我見到你隻眼有啲 bling bling 有啲濕濕地咁。你 OK 嘛？你咪有啲新書想講啊？冇還好啊，你講埋先。如果唔係觀眾翻嚟呢度，好，點解觀眾又鬧啊？得我哋點解你咁有興趣知道喺一間公司出咗嚟之後會點樣？有啲辛酸事。喂，唔好講呢樣嘢啊！有咩問你都識我老細㗎？唔好含我呢份嘢啊！你係咪公司發生咗啲乜嘢令到你唔開心嘅？網外公司小軒，網外小軒，係好。唔係嘅，我諗有少少係所謂獨立公司咧，其實。客觀睇咧唔係咁獨立嘅，因為你真係有其他人，同埋其實今年好老土咁講，我係覺得正因為我係獨立公司嘅時候咧，更加多人伸出援手，你更加感受到愛嘅。但係深刻就會有種好似係所有嘢都係自己決定啊，或者有啲自己嘅路向，你都唔知揾邊個嚟俾指示你啊！即係嗰件事好嗰個獨立係一個狀態咯，個狀態上好似好獨立咯。唔知你明唔明我講咩？明。而嗰個感覺咧係容易。只要嗰日 emo 或者狀態唔好咧，就會變成咗孤單咯。我試下幫你總結翻咧，即係呢個，我驚啲觀眾會你哋太過藝人啊！即係假設你係一個打工仔，你本身喺一間麵包鋪度做師傅嘅，跟住然後咧就喺度打工，一路打，整咩包啊？有咩新研究咧？老細俾指示你嘅，然後咧個團隊俾指示你嘅，然後有一日咧，我要出嚟創業啦。我要自己出嚟創業，我如果出嚟創業咧，Exactly. 我要自己揾一個我自己喺呢個市場嘅定位，我要整咩包最好咧？但我最叻係整咩包咧？我諗而家如果你係一個麵包師傅咧，咁啊觀眾就更加明白。你而家就諗緊好多呢啲本身如果純粹做一個打工仔，其實你係唔使諗嘅，即係打工仔係唔使諗噶嘛。老細會一齊同你討論噶嘛。係啊。你最有趣嘅佢產品就係佢自己，係，所以就好棘啦。係，即係嗰樣嘢。非常自我啊，自我到咧自己都覺得頂唔順，同埋嘔心，同埋煩到人。你好難同你啲同事講，下半年咧，我出所有歌，拍所有 MV，我要觀眾覺得我靚，我覺得咁樣先係行嘅第一個策略。你好難講出口噶嘛。我亦都有人講過咧，唔夠自我係好吃力噶，淨係睇自己搞咧就係一個練習自我嘅過程。而又唔知會唔會過態啊？即係你就會諗得好多。因為你善良啊嘛，個人好似上次我都同你講過，係啊，一個人自私咧容易啲咁樣做得到嘅。冇錯，你太理人感受咧係吃力啲嘅。即係 Tommy 係天生做老闆咯，我唔辛苦。你真係唔知我啲悲傷。我想問下咧。咁我成日覺得咁你做我哋試下當大家都係麵包師傅好唔好啊？唔好當自己係藝人。咁例如你而家做麵包師傅啦，即係喺一間公司入邊做麵包師傅，又會唔會覺得我又想試下整下菠蘿包喎？我而家成日整牛角包嘅咧。係啊，難搞嗰樣嘢係因為嗰啲我哋麵包師傅係啊，麵包師傅咧，我哋嗰個批發商好被動啊。係。佢真係淨係俾腸仔你嘅啫，我淨係可以做腸仔包嘅啫。係，即係有時想轉少少發，盒腸都可能唔得。
所以我會自己去搞 channel 咯，即係我會自己搞一個 counter。麵包師傅，我會自己搞一個櫥窗位，係出啲細粒嘅。你自己揾料翻嚟搞，自己揾料搞，係啦，就微型好多啦。即係幾個師傅仔一齊就自己研究啲新嘅菜式。但係嗰 part 咧係完全係蝕錢嘅，係啊，起碼暫時啦。你唔係目標係淨係錢啦，即係其實都想試下新嘢啊嘛，即係睇下啲觀眾 buy 唔 buy 啊。係想搞啲食客 buy 唔 buy？食客 buy 唔 buy？搞到亂晒，食客 buy 唔 buy 咯？如果有人中意食，咁咪繼續做咯。如果冇人中意食，如果我中意做嘅，咁都會繼續做咯。我覺得而家都係興係咁樣嘅，即係做一個麵包師傅都係要咁樣做會好啲嘅。就人定勝天咯。師傅，哇，講到咁大。麵包師傅試嘢個大前提係你知道原材料少或者開間麵包鋪連鎖咧好貴嘅，咁我咪整啲細啲嘅得意啲嘅，睇下發唔發得出去又冇乜所謂嘅咁樣，咁我覺得可以啫，即係都唔係咁負啫。咁你有冇 emo 過啊？今年你又要自行即係搞 channel 啦？嗰個係我對抗 emo 嘅其中一個位嚟嘅，即係其實頭先阿 Jace 講佢 emo 寫歌咧，我都覺得哇！啲前人真係講得好啱，就係有啲哲學家嗰啲講過咧，其實藝術就係人對抗孤獨同埋呢啲 emo 嘅最好嘅一個療方。係，嗰意思係咩？嗰樣嘢藝術通常咧喺我哋嘅歷史以嚟咧，都係食飽飯冇嘢做先至，係先至會做嘅。係啊，吟詩作對，文藝復興啊，全部都係嘅。我哋都係我哋飽先 emo 嘅啫。如果今日有個聽眾嚇佢，好似我咁租都唔知交唔交到嘅，佢就會鬧你成班喺度傾 emo 嚇，你知唔知我出咗份糧啊，淨係夠1/2租金咋咁樣？即係但係當我哋個社會成長到一個地方，其實每一個人都會面對住自己唔同嘅辛苦嘅嘢，呢啲 emo 就會慢慢誕生，而都好介紹俾觀眾揾一樣你喜歡嘅。揾唔到食嘅，或者唔知揾唔揾到食嘅，即係一啲藝術嘅，無論睇又好，做又好，嗰度係幫到好多手。你就係睇藝術，我覺得你係咪都有一樣嘢係旅行咧？因為我見你都係即係由列國系嘅人嚟噶嘛，算係。即係如果做歌手做到可以成日去旅行，你都算係首屈一指啦，舒服啊！我俾個機會你澄清下。今年去咗好多嘅地方，主要都係因為做嘢咯。多謝各位嘅客戶嘅支持，令到我可以周遊列國地順便寓工作於娛樂。多謝。係咪嘅咧？係咪都係其中一個解放到自己嘅東西咧？我覺得係嘅。其實我最大解放嗰個 emo 嘅情感啊乜嘢嗰啲咧，絕對係藝術嘅咧。但係調翻轉就係因為我成日我嘅工作已經係喺呢個叫做藝術嘅層面啦。你睇下你當唔當佢係藝術啦？我自己當嘅時候，咁我成日都刻意每一下都喺藝術度咧。我太 emo 咧，我出走唔到啊。所以旅行係俾我離開啊。即係去翻生活咯，即係去翻見識下，唔好停留喺嗰啲傷春悲秋嘅一個音樂啊，或者一抹陽光度，而係真係睇多啲嘢咯。係，因為我個 emo 或者我去寫歌好多時嗰個啟發點可能係真係一個好細嘅嘢。即係頭先講可能真係一抹陽光或者一件好小嘅事或者一個狀態停留。但係如果我去旅行咧，我就可以脫離翻一種咁立嘅節奏咯，我有多啲嘅事情去衝擊我咯。上次同佢傾偈咧，佢都係嗰啲即係叫做唔係點 plan 啊，即係叫做咧，即係去旅行咧去到先算啦，感受下嗰日要做啲咩啦，嗰啲人啊，即係我覺得都係一個啟發㗎。即係我自己以前都係去旅行咧，俾另一半影響都係好多嘢都係 plan 㗎。跟住我覺得咧，即係最近咧呢幾年咧人老咗咧，覺得其實都係唔使 plan 啦，同埋咧唔使去啦，嗰啲景點都係。不過如果嗰日太攰啊，攤喺度唞啦咁樣。其實我覺得都係會有一個咁樣嘅轉變咯。你都係呢一隻啦，我係 free flow 啲嘅 free flow 人啦，你都係不嬲都係定係？我不嬲都係嘅，係啊。你今年有冇一啲咁樣嘅又要去旅行嘅感覺咧？其實今年係想去噶，因為之前我係去即係 emo 到有一個爆煲嘅點係今年之前嘅年係啦，之前咁就係去咗尼泊爾嘅，係啦，咁但係都係好充滿未知數。跟住我都以為我去完嗰次我應該唔會再去啊，呢輩子啊，原來翻嚟咯嗰個感覺，原來即係我覺得係有周期性嘅，跟住就會想今年我都應該要揾個機會，我覺得我都個感覺翻嚟，又會想去下。即係有啲觀眾可能啱知，即係你係咩意思啊？即係好似有一種好似想
refresh 自己。有啲似你，如果容易啲理解就係樽頸，咁究竟係乜嘢嘅樽頸唔知？連乜嘢樽頸都唔知，但係知嘅就想去係啦，就好覺得可能出走下可能有啲唔同咧，但係唔知會唔會翻到嚟係唔同嘅，即係可能翻到嚟一樣嘅。咁但係唔緊要，但係本身旅行呢件事我都中意噶嘛。咁就算我解決唔到我嗰個心中嘅結，我都去咗個旅行啊。咁所以就我會係要咁樣去抒發嗰個感覺嘅。同埋我覺得有時你嘅抒發咧係有啲milestone式啊，即係咧要好似要剔咗一啲自己要做嘅嘢咁樣，都係嘅，虐待自己少少嘅，你係都有少少嘅，因為唔係放縱型咯，我嘅感覺係有少苦行僧啊，係啊，嗰啲叫做苦行僧啊，你係即係我覺得我可能行完呢個山，有少少嗰種嘅 day one 出發咧，即係好似好多嘢苦惱，跟住你完結個旅程嘅時候咧，我 day one 苦惱緊啲乜啊？其實係咁就會忘記晒。我嘅有即係我做旁人睇咧，即係我永遠都唔明白佢嘅一個位咧，就係即係佢好似咧，即係有啲難度啦，跟住然後咧嘅感覺就係好攰去做一件事啦。咁過程應該你行咁耐，你應該係咁諗噶嘛，係咁諗啊嘛，諗下應該好攰啊嘛，就諗有點樣解決個攰咯，即係可能就會咁樣就唔記得咗嗰個問題咯。係噶，即係我嘅感覺係咁樣咯，但係你要有個衝勁啊，去攰先。我就唔係呢啲咁嘅人。你係唔會俾自己跌入呢個攰嘅狀態。唔好攰，好攰啦已經，夠攰啦。但係有啲似冥想嘅，其實呢件事係啊，睇過一啲嘢係睇一本書係有個人佢喺行上山，佢哋行上山表演，跟住然之後咧，佢一路覺得好攰，然後佢慢慢放空，佢唔睇所有嘢，眼耳口鼻慢慢所有嘢放空晒，然之後進入咗一個冥想嘅狀態，跟住佢 refresh 咗成個人，即係好多呢啲奇奇怪怪嘅方法，大家可以去行下試下咯。我會覺得咧，你頭先講嗰樣嘢，我嘅 interpretation 係專注咯，即係其實冥想就係一個好專注喺呼吸或者專注喺冇嘢上邊啊嘛，即係就係一個好專注嘅狀態，就唔會亂咁諗啦。即係你個人好 emo 係因為你亂咁諗啊嘛。但係其實你頭先講得啱，即係如果我已經忙住揾食啊成啊，我根本冇時間 emo。如果我好專注喺呢下嘅辛苦，我反正我點都係要處理埋呢個辛苦啦，我都唔得閒 emo 咯。所以我覺得只要你個人係極之專注喺現在，而唔係擔憂未來或者諗過去咧，你都唔會有 emo 嘅狀態嘅。即係夠攰就 emo 唔到咯，簡單啲。其實係㗎，emo 係奢侈品咯。係，所以夠攰，會有啲 emo 真係唔夠攰。係會有啲上一代唔明我哋呢一代嘅人到底諗有咩好呻啊？有咩好呻？早啦，係啊！你要啦，我以前5個人瞓一個碌架床啊，即係好多啲，但係就係。每一個人都有自己成長環境，即係你冇經歷過，你又點可以問佢點解要咁 emo 咧？我覺得有時做嘢即係打工仔都好啦，佢就算冇時間 emo 極咧，其實都可能有抽到少少時間。假設我以前有 part time 嘅時候咧，我係開鋪，我最早返嗰個。咁其實嗰段時間我喺度 set 嘢，啲台凳，其實嗰個 moment 我都 emo 咗少少㗎。係，因為你最靜啊嘛，嗰個空間，跟住你喺度諗其實你唔係諗點樣 set 靚啲嘢，但係你可能諗緊啲唔知乜嘢就係 emo 咯，嗰個狀態。其實我覺得都有嘅，不過可能大家嗰個方法唔同，即係譬如我行山，我會行路咁，有好多寫歌啊，唔同嘅藝術嘅抒發嘅位，係啦。慨嘆即係有一種對生活嘅一種慨嘆，即係諗翻起自己，即係可能都會有啊呢啲，即係突然之間你哋會唔會問自己個問題咧？其實我喺度做緊咩咧？會成日問㗎，你做乜？即係我都開放喺呢個時候都試下問下觀眾，可以一齊留言討論咧。呢個位就係其實係咪人人都會問自己喺度做緊乜嘅咧？有㗎，但我覺得呢個問題係好嘅。請講。有一個好成日問，一定係最應嘅呢個問題，嗰個位就係聖人模式啊！聖人模式，聖人模式係啦，男仔通常呢個形容嗰個 moment 嘅，咁唔知嘅觀眾就可以試下 search 呢4個字，放心啦，冇核突嘢出現嘅，係啦，應該有一個好正經嘅解釋嚟嘅。聖人模式通常就係完事後嘅男仔嘅一個狀態。你又叫人 search 自己解釋咗，咁但係呢個解釋埋咯，因為我都未聽過嘅。係啦，咁。係啦，咁就係一個咁樣嘅狀態啦。然之後係一個人咧會清醒到一個地步係，即係你會坐咗喺度看似發吽竇，但係你就會問，你就會問啦，頭先我做咩啊？點解我要咁 hyper 咁活力？然之後諗，其實我以後冇咗呢樣嘢都得嘅喎，係啦。其實我唔需要做呢樣嘢嘅喎，係 common 㗎呢樣嘢，即係成個個都會咁㗎。
我講真，我係應該人我係少啲人唔同嘅，我係少啲聖人模式嘅。 OK。我哋應該係拎級到嘅，拎級到接近啲啊嘛。但係呢個係一個 term，即係普遍嘅咯。普遍嘅呢個 term 普遍嘅人都會有，當然唔係個個有啦。唔係個個有。通常就係形容你個手機開咗燈，你咩時候聖人模式啊？呢部手機要打燈啊，去到就係一個咁嘅狀態咯。就我自己會覺得呢個可能有機會係emo 嘅終極啊，終極嘅狀態就係你係完全覺得，咦，其實呢個世界仲有啲咩係有意義嘅咧？係啦，有冇即係有啲呢個有即係究竟知唔知自己做緊乜咧？我有時會見到啲留言啦，即係唔係淨係話我啦，有啲話其他人都係嘅。其實佢都自己都唔知自己做緊乜，即係有啲人啊，做旁觀者都會話：哎呀，唔少你都唔知自己做緊乜啊！即係你都唔知自己做緊乜啊咁樣嘅。其實係真係唔知㗎，就係真係有啲嘅。跟住我又喺度有時睇到呢啲嘢咧，我又覺得有咩問題咧？唔知自己做緊乜，係咯，因為你人都有啲時候係唔知自己做緊乜噶啦，咁樣，即係你都係照繼續做啦，咁樣。你有冇呢個時候咧？我成日都唔知自己做緊乜嘅，同埋唔知自己為乜咁樣。係啊，唔知自己。但我仲係有少少 kick 咗喺頭先，因為呢個概念對我嚟講太新啦，係啊。聖人模式，我未聽過。你呢一世都唔會知㗎。咩係呢件事係有男女之分㗎？有男女之分，唔俾女仔可以㗎。通常就係形容男仔。女仔我冇聽過，冇聽過啊，冇聽過。我都少嘅。呢個真係要親身感受㗎。你冇得用文字或者睇戲，有冇得類似嘅畫面可以令佢容易 get 到？阿榮想同你約定一個好浪漫嘅嘢。我哋三個可以一齊約定下輩子 taste 完之後話翻俾我哋知。即係下輩子我係一個男仔嘅時候，係有機會嘅。做乜啫？女仔唔可以 taste 到呢樣嘢？冇㗎，喺呢個喺生理反應上面，男女係唔平等㗎。呢個 term 係有一個咁樣嘅分呢個嘅。 statement 可能賴嘅。好嘢啦，有偈傾啦，我哋。可能你 taste 到少少，但係未能夠完全體會到。係嗰件事，OK。咁我想問呢樣嘢係 common，即係話其實大家可能喺一個咁樣嘅激烈完嘅運動之後，大家係會 emo 嘅。你係愣落呢個係一個 emo 嘅狀態嚟。但係呢個 mode 通常係自己好激烈，係會特別放大咗嗰個模式嘅，即係唔 involve 任何人。出邊唔知嘅，世界唔知嘅。又或者係你成個行為都係自己做嘅。係啊，我都先至會進入嘅，其實我都，因為我嘗試理解緊。我知。喂，我想問我問下啦，咁樣嘅人係咁。咁你啱啱講呢個對象啦、對手啦，係愛佢嘅。愛嘅冇問題嘅，唔係話因為愛唔愛呢個對手或者我呢個體驗係咪差咗定係好咗，係純粹真係一個你控制唔到嘅 emo，就係好似阿 Jace 啱啱講啊，emo 就係你突然間就講翻係最正經嗰個 emo 嗰個狀態，唔係呢個 term，就係話唔知發生咩事，突然之間就係可能嗰個情緒啫。唔係，我覺得我哋應該打俾阿床哥，你揾一日直上心事台，就淨係講聖人模式。可以。喂，但係有趣，嗰度可以講得清楚。我哋而家綁手綁腳，係啊，同埋一定要係圖書館時間。我估唔到麻甩教室係會綁住我手，第一次覺得，仲好意思話麻甩教室喎？但我真係嘗試理解緊嘅，唔使綁手綁腳啊！我嘗試得你都可以唔綁手綁腳去第二度講啦。但係我嘗試，即係你哋選擇啦。但我嘗試理解緊咧，因為我諗緊會唔會係因為你做咗一個好本身係好即係生理慾望嘅一件事情完結咗之後，所以你就會好自然 question 究竟生存或者一啲去翻啲最 core 最無謂嘅問題度咯。因為嗰件事係你投放好多情感，用咗好多嘅力量去做完一件求生本能嘅事情，所以你就會引申去諗一啲看似虛無但同本身生存意志有關嘅嗰堆究竟做人嚟為乜嘅咧？或者點解要咁出力嘅咧？或者你比男仔更加懂聖人模式，我覺得。所以話點解你覺得一定係可以咁解？可以咁解。嘗試理解。但係咧，我喺呢個位咧，我突然間諗通咗一樣嘢。即係我哋頭先未開麥嘅時候，我哋討論過，喂，有啲 emo 咧係有型嘅，有啲人 emo 係吸引，跟住我就話以前曾經好興嗰啲黑色小介入嗰啲 emo band 友，跟住阿陳海榮就話唔係 emo 幾時都興嘅，我開始明興嗰種 emo 係咩？就係呢一種，你見到嗰人好努力，譬如嗰啲 band 友日日喺度彈吉他。然之後努力完佢攰嗰下坐喺度諗為咩嗰下 emo，即係負面能量每個人都有。但係如果你冇努力嘅，你 emo 前冇努力嘅，你嗰個負面能量，因為你仲有力啊嘛個人，你咪追住人哋係咁，我有冇啲咩可以幫到你啊？我哋冇啲咩可以做？咁我明個聖人模式啦。你咁樣 get 到啊？即係你明明好用力，但係你未用晒啲力咯。
你嘅意思就係咁？唔係，但係用用完啦，你用咗而發覺冇意義啊，幾有型？用完咗係冇意義。即係嗰件事，你又唔係得到咗金錢，又唔係得到咗功名利祿。喂，我想又係俾觀眾留言撐我嘅時間咯，我都唔係第一次係咁啊，就係咧，有冇啲男仔係唔係好明呢一件事嘅咧？我未必真係經歷咗好多次呢個感覺。你係未經歷聖人模式，定未經歷聖人模式前面嗰件事啊？聖人模式，我好少有咁失落。你結咗婚㗎啦，好少有咁失落喎。唔係我自己覺得都係通常自己先會嘅，同人哋係唔會有呢個自己先會，即係聖人模式呢個自己嚟啊，自己嚟啊。哦，自己嚟，係啊，自己嚟點啊？即係自己嚟 DIY 先會。我第一次同個嘉賓一齊失落啊！即係點啊？好啊，我明喎，係咯，你唔好賴埋我落水先啦。係咯，我一點就通咯。係啊，咁好咯，你哋咁明白，唉，我翻去再研究下呢個聖人模式啦。嗱，咁我要翻去就係嗱咁。今年學到嘢啊！今日係啊，學到好多嘢。可能今晚你翻去又會覺得我嚟做咩啊？呢啲嘢，emo 學晒之後咩嚟嘅？呢啲做咩啫？我上咗個咩節目今日？跟住然後完咗之後，經理人第一個問題就係你學嚟做咩啊？呢啲嘢，同埋我終於明白點解上次啲人唔上呢個節目啊？點解啊？跟住同團隊都唔知你講乜。係啊，即係同啲團隊傾，死啦！唔知上錯節目，唔知做乜。所以可唔可以應承我哋寫一首歌叫做《聖人模式》？應承唔到啊！呢下嘢，我盡量諗啊，有趣嘅啟發嚟嘅。如果我寫到話你知 feature 埋你哋，多謝。我盡量諗，我應承你，我盡量。可以 live 到一首歌啦。佢哋兩個 OK 啊，因為我唔 get 唔到。你 get 唔到？係咁你咪可以唱 get 唔到個 part 咯，總有幾句係 get 唔到。沒有聖人模式係啦。或者其實係有冇女仔都有呢個模式，咪即係男仔都嚟 M 咁啫嘛，成日都講。係啊，男仔都會嚟 M 咩？情緒啊！係我唔再教你嘢啦，太多嘢唔識啦。即係點樣咧？講即係嗱，佢點樣嚟 M 啊？冇，即係有啲研究講，我都唔知佢咪 fake news 冇 fact check 過，就係其實男仔每個月都會有幾日係特別個身體上唔舒服啊，然之後會好 emo 啊咁樣噶咯。會嘅，真係係你都會嘅。我生理呢個唔好嘅喎，呢個唔好嘅。好啦，得我一個男仔會嚟啊！好多問題問觀眾啊！嗱，你係一個男仔，你有冇聖人模式？同埋你有冇嚟 M？你有冇嚟 M？一嚟 M 會唔會 emo 啲嘅咧？會。我以前覺得唔會嘅，但係我依家個人 emo 咗就覺得會咯，就賴咯，就話係關事。一嚟 M 啫。係啊，即係點解無啦啦又唔開心幾日嘅？梗係因為嚟 M 啦咁樣咯，賴一賴咯。咁你前幾日又可以講，哇，因為就嚟啦，因為啱嚟完啦。係啊，咁樣搞下咁就成個月都個 quota 有得用啊嘛。咁解釋得到都好。其實最緊要都係揾個解釋自己舒服啫。但係其實人生有得賴係好舒服，好好噶。係啊，即係喂咁平時你會覺得我作為一個人，我有教養，我唔可以 emo 俾大家睇，但係就係話喂我而家嚟 M 啊，我就係咁噶啦。係啊，生理必須咁樣。但係我覺得都嗰個教養呢個幾有趣，因為咧以前咧好似大家唔會有，我唔知 emo 呢個 term 係幾時開始 popular 啦。但係而家大家會係咁講，係因為我覺得依家大家都全面擁抱各種嘅情緒，同埋認識多咗嗰個情緒價值嘅時候咧，就會變咗 emo 呢個字聽落都唔太負面咯。即係你頭先講嗰個形容啊，嗰啲friend 有咩？你個形容係有少少好似嗰 type 人啊，好鬧交或者成日搞到自己好唔開心啊，係有種一個少少負面嘅形容。但係呢家就係冇 emo 咯，我依期 emo 咯，好我又覺得好似 neutral 啲咯，emo 呢個字嚟得。其實可能係一個成長嚟嘅，對於即係人們嘅對情緒嘅理解。我哋啱啱都講咗好多係自己 emo 啦。嗱，我哋而家咧就去下一 part 啦，就係咧，因為咧 emo 咧就會衍生到另一樣嘢啊，就係咧嗱，我而家呢一刻唔 emo 啊，但係見到你 emo 喎。然後咧傳染就覺得嗱，傳染係一啦，二就係咧好煩啊！哎呀，我而家冇嘢，你唔好講啦，我唔想接收你呢啲情緒價值啊咁樣。即係例如咩啊？個朋友同你講啊嘛，我心情唔好啊，跟住你又講，喂，我而家心情好好，你唔好講嘅，sorry。嗱呢個一啦，呢個係就係非強迫性啦，佢都有問你啦。二就係你睇 IG 啊、Fresh 啊嗰啲，你見到已經不小心就感染到，不小心哇又嚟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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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嗱。你哋咁多位高手 emo 高手啊，呢開始如何 emo 得嚟唔做一個煩膠咧？即係唔好煩到人咧？你覺得？首先你覺得應該煩到人先？我覺得真係有需要可以揾人幫手嘅，呢個第一樣。咁而第二樣就係點樣唔煩到人？就係你問下人哋係咪想幫手，同埋
你除咗要認知你自己之外，你都要認知人哋咯。你知道呢一個人，譬如蝦條咁樣，我同佢嘅相識同關係程度，去唔去到我哋去傾呢啲嘢，又或者佢本身係咪一個可以被呢啲人打擾？有啲人係好中意幫人處理 emo 噶，係啊，呢個係佢獲得成功感嘅方向嚟。我冇噶，因為我冇噶，我係被啲朋友形容為係最冷嘅心事絕緣體啊！心事絕緣體，冇人同你講心事嘅。當你同我講心事嘅時候，我好理智咁同你講，敷衍或者係好簡單啫，呢啲好小事啦。咁呢個都叫做一個解決方法啊！有陣時都但係佢哋聽即係講下好 emo 就好乞人憎噶嘛。咁你有冇呢啲 emo 或者要講心事嘅時候？以前冇，而家開始有啦。哇！嗱講真，冇人理你，我同你講。嗰個以前的你咧係要屌嘅，因為咧我近排睇咗一個教育專家嘅意見，都冇 fact check 嘅。咁佢就講一樣嘢就係乜嘢咧？點樣啊可以輕易否定你嘅孩子啊？就係你毫無情緒咁樣。點樣可以輕易摧毀？sorry， 點樣可以輕易摧毀一個普通人嘅自信？就係你毫無情緒咁不停咁否定佢嘅講嘅嘢。佢譬如佢好開心同你講某啲嘢，你話唔係唔應該咁，好正常。今日食咗個包好好食喎，唔係好食噶，咁貴咧，好食都冇用噶。然之後人哋好 emo 唔開心同你講嘅時候，你一樣好 calm。一樣好 calm 咁同佢講，你唔應該係咁樣。其實世間上好多人痛苦過你，你就可以令到嗰個人處於一個自我懷疑嘅習慣。我明啊，我其實有 been through 過呢啲狀況。係你係被咁樣講，係啊，好破壞自信，同埋會覺得就連我唔開心嗰個價值都係錯咯。係啊，我唔可以唔開心，我冇資格唔開心。咁我存在意義係咩？開始零噶啦，就變到咁就冇話定 emo 啦，唔係 emo 啦，去到一個絕望嘅位啦。好鬧交。我冇咁 worse 嘅，我係唔識咯，即係我就係你同我講唔開心嘅嘢，我唔識講咯。你唔開心但係咁點解你而家又開始識啲咧？係咯，我都開始有啲唔開心。所以同理心係好緊要嘅，經歷都緊要。你咪點樣即係抒發你嘅唔開心咧？揾人傾偈定係點㗎？你係我即係如果做咩啫？好似突然間佢變咗個好細個嘅小朋友，因為你啱啱 emo 唔係因為佢以前一路都唔需要噶嘛，佢亦都唔需要唔識開解人噶嘛。咁而家到佢要呢啲嘢嘅時候啦，你係點樣？我可以分享少少咧，其實同佢有啲似嘅，即係以前啱啱搞第一次搞公司嘅時候咧，咪又係一樣好似呢種感覺，孤獨啊嘛，即係覺得咧，唉。會有人明白我的，任何時候都要自己做決定咁樣嘅感覺，跟住又覺得咧，即係係，但係嗰時咧就有一副衝嘅性格，一路衝，唔怕錯嘅，錯咗咩？下一個決定啱翻，冇人記得你錯嘅，嗰時我諗法咁，冇人知嘅咧，反正係冇人知啊，同埋錯到點啫？你跟唔切我啦，你跟唔切我個步伐，你執行得唔好啫，係咁樣嘅，咁咧就以為自己咁樣一理通馬國明咁樣就一路去咁樣啦，咁但係去到有個位咧就會覺得咧，即係原來其他人好唔開心，其他人好唔開心嘅時候咧，你就發覺咧自己原來係俾唔到任何情緒價值別人嘅，咁咧然後你都手足無措啦。嗰一刻我就開始就反思咗，咁咧然後就自己都俾啲時間自己唔開心咯，即係自己唔開心嘅時候就俾自己唔開心下咯，真係學噶，我唔係唔講笑噶，即係啲人話。講笑話唔開心都要學，即係我以前咧都係逼自己唔會唔開心㗎，即係唔開心咪揾啲嘢做完之後開心翻咯，咁樣嘅咁樣。即係覺得唔開心嚟做咩啫？做啲嘢啦，不如去食啲嘢，食完之後開心翻咯，或者瞓咗覺咯。咁但係我就而家都會俾自己。我明啊，我都係學翻嚟嘅，我仲係講緊都係近呢幾年先學翻嚟嘅。係，我覺得好彩頭先佢話藝術嗰個 let out 係真嘅。喺我接觸所謂藝術或者有機會攞呢個嚟做自己工作嘅藉口之前咧，我係唔俾自己唔開心嘅一個人嚟。我由細到大，我覺得自己係要極度理性，唔開心嚟係嘥氣嘅，但係好彩我接觸咗演戲呢樣嘢，我就覺得個唔開心有價值啦。因為你冇同理心，你冇感受到嗰啲情緒，你係唔會演到一個活生生嘅人出嚟。咁因為我接觸咗藝術呢樣嘢，我有做創作嘅藉口咧，我就俾自己瘋狂 emo 啦，我就變得好 emo 啦，就跳咗另一個極端。但係唔覺嘅喎，睇你平時啲即係 social media，你點樣令到自己又有 emo，但係又唔覺得你 emo 咧？唔係因為真係會純粹覺得有少少壓力，好似我將啲唔開心拎出嚟，影響到其他人又無謂。尤其是如果係一個公眾人物，你咁樣喺度呻，第一嗰啲嘢可能好 personal 啦，根本唔想俾人知啦。第二就係俾人知咗，咁又點啊？咁樣咁，但係其實我有嘅呢啲狀態，我會
係成日咯，比大家想象中多。佢會寫歌啊嘛，又或者佢唱嘅時候已經喺嗰度係咯發揮咗。我即係識哈叔咁耐咧，我都覺得你一直都係唔會點講嘅，即係你都係唔會喺個 social media 度講嘅人。以前我睇翻我自己嘅social media 咧，我發現我係出道即係做幕前啦，所謂嘅時候講多啲嘅，即係講多啲自己心情。反而會，但係真係叫做當咗係一個職業嘅時候啦，我就覺得，咦，其實我係咪應該少啲講呢啲嘢，好似好啲？即係我反而將呢啲嘢收埋，我應該係俾開心觀眾。因為你好似講好多呻嘅嘢咧，又即係當然第一啦，未必咁多人會走嚟過嚟呵你啦，即係可能平時啲人睇你都係想睇你啲搞笑嘢啊、開心嘢，你個作品啊，你突然之間無啦啦勁認真喺度講啲唔開心嘢咧，我自己望翻咧，我都會覺得好有一個字啊，台灣成日用嘅頭派啊，頭派即係話你攞即係分享一件唔開心嘅事，你都係想人呵你啫。頭派點土拍啊，土要拍係啊，係嘅。但係我覺得咧，係其實就算係咪公眾人物都好咧，你都要小心呢一個位噶，因為咧嗱，例如你本身係一個少少 emo 嘅人啦，你啲朋友嘅都知道軒仔你就係一個咁樣嘅人啦，我容許你。我本身都預咗你會講下噶啦，你工作攰又會呻下，分手又會呻下，都預咗係咁噶啦。跟住咧，啱啱講咯，即係你預咗係咁，你都想啲朋友關心幾句嘅，咁我就關心你幾句啦。我覺得朋友間咧，其實都已經有個默契噶啦，已經會有咗一個。但係咧，我覺得最令人尷尬咧就係 overload 咗啦。即係咧，你不停咁樣講咧，就會令到身邊嘅人都覺得，夠啦，好煩啊！特別你喺 social media，就算係咪公眾人物都係一樣。其實你太 personal 啊，因為你呢件事已經去到好冤氣啊，好冤啊！你係想全世界嘅人都聚焦緊你呢一件事，但係即係呢個位就係我覺得 emo 嘅唔好咯。你要知道自己平時大概 emo 嘅 level 係點。唔好太，當你來襲嘅時候唔好太誇張。但我又明白有啲朋友咧，可能 social media 係真係唯一一個圍爐取暖，好需要人哋知。但我見到一個好殘忍嘅現象，就係咧，可能有一次你講第一次我分手，然後又有20人 like， 跟住然後分手，第二日講10人，你啲朋友你 feel 到慢慢開始唔理啦，唔關演算法事啊嘛，所以呢啲時候唯有就賴個演算法啦。咁樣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就係觀眾都要係即係 emo 得嚟都要，其實好似佢哋咁講都係要揾到一個其實唔使靠其他人都可以自己抒發到，咁就會冇咁煩咯。即係呢件事會明白嘅，絕對明白。你嗰個 moment 你就算你就係想要 attention。冇錯嘅呢件事，但係而人哋感受到你呢一個想要 attention 嘅，即係佢，因為大家都唔係蠢啊嘛，慢慢人成長，大家都會你想要 attention 嘅時候，大家都會睇得出你想要噶嘛，人哋覺得反感，亦都同時係冇錯嘅，所以我覺得作為人成長就係真係盡量自己揾下方法，有冇一啲，譬如我頭先講嘅藝術啊，或者運動啊，做啲開心嘅嘢，真係好搞唔掂咧。又一定要揾人幫手咯。你最 emo 係點啊？今年最 emo 一個晚上，點樣過咧？又好做作地戴住個 headphone， 已經喺屋企啦，唔知點解唔係播 speaker 啦，要好近咁樣戴住 headphone，然後坐喺個窗邊，然後望住出邊，跟住就係咁喊，跟住之後聽緊嗰句喊到要少少跟住唱，跟住就其實好夜嘅，跟住我事後諗翻，咦死啦，會唔會俾人投訴？但係咩事啊？工作嘢嚟噶？我唔記得咗啦，因為我好多時嗰啲 emo 係唔使有個原因嘅，但係個狀態嚟得好金噶。突然之間嚟嘅時候，其實好多人都係，即係有啲馬佬咧揸緊車嘅時候咧，歌一曲。嗱，你揸車你有冇啊？暫時未有，你有冇？你揸咁耐？我有，係咯，我有，即係你會停埋一邊嗰種啊？定係我會一路飛馳，即係其實洪家豪嗰首歌係有少少，使唔使開槍？有少少較低隻槍，會唔會有少少即係覺得係要唱出嚟嘅呢首歌？咁係會揸快咗定揸慢咗咯？嗰下？正常速度慢咗，其實係，因為你唔係揸緊車啊嘛，其實你係唱歌嘛。嗰個係細個嘅時候就喺沖涼嘅時候唱。我諗好多人都係呢啲位就係抒發。沖涼好適合 emo 噶，喊咗冇人知。
你自己都未必知，你自己都未必知。同埋咧水聲咧，喊完冇人知，係啦。我有個朋友係佢搭的士都會跟住唱喎。係梁仲恒叫阿炳啊嗰人，佢有一次咧就係的士司機播緊張學友，跟住佢跟住唱，即係唱下喊咗，做咗朋友。跟住個的士司機熄咗首歌，唔俾你唱。唔係個的士心諗，我係想聽佢唱，唔係想聽你唱。熄咗好狠，我以為扭大聲啲啫，你唱得咁嗨係咪先？跟住仲要開窗，等啲風聲。所以翻去嗰個沖涼房度先，好啦，分享。我諗佢冇諗過話要唱歌做歌手嗰啲噶，冇噶嘛。佢唱歌好聽嘅，而家希望唔好傷害咗佢嘅。嗱，唱歌係一個方法啦，沖涼唱歌啦，揸車唱歌啦，窗邊唱歌啦。有冇啲其他咩方法去旅行啊？我有一個係，因為旅行頭先講過啦嘛，我有一個係，我會喺我未 emo 到頂點之前睇一啲我會喊嘅戲，即係其實因為我一個片段就喊得噶啦，即係譬如嗰啲近排有奧術嘅某一集啦，或者以前有 Big Bang Theory 嘅最尾一集啦，跟住有三生三世十里桃花其中一段戲啦，係我一播我就喊噶啦，即係你會特登揾翻嗰段嚟睇。係啊，我會喺我少少個唔知想做乜嘅時候播嚟喊下先咁樣。呢個係一個推介嘅 list 可以俾大家嘅。我而家覺得你邊喊係啊，你都有啲眼濕濕咁樣喎。你燒唔燒到嘅呢部機？冇。佢個反光定係點樣咧？我啲燈打到反晒光咁。嗰個係 contact lens 嚟㗎，緊張啦！唔好再逼佢啦，我其實有啲線，你係咪容易喊㗎？我易㗎。你唔係啦係嘛？其實好多人以為我唔易，但係都易㗎。我睇戲我都會喊嘅，即係感動位我都會喊嘅。但係有啲人會覺得你都唔喊啊！頭先嗰套戲你都唔會喊嘅啦，我喊咗你唔知啫咁樣。其實我都幾羨慕你哋啊！咁樣講，你好難喊，我好難喊啊！係即係感動戲嗰啲都唔得嘅。我係冇試過因為一啲好傷悲嘅劇情或者音樂喊嘅，我濕都冇啊冇嘅。我點樣會令我眼濕濕想喊咧？啲好熱血嘅事咧，我就熱血都會嘅，都會好痛咧。如果即我未試過，我希望你遲啲嗰套會，即係睇完你嘅電影，唔係真係 physically 好痛啊！真係哇，痛到喊梗係會啦咁樣。咁你記唔記得自己一次好心痛個心係揦住好辛苦嘅嗰個感覺啊？即係唔好講喊唔喊啦。可能佢令人多啲，唔係失去咯，即係我覺得人生你都係即係失去屋企人，生老病死，跟住你嗰下咪會覺得啊，永遠都見唔到佢，但係都有一下咯。但係真係話我好羨慕就係你係一下㗎咋。哇！你講一講，我醒起哇，原來我係有一次我都喊得好金，我都唔記得咗。有一次sorry 會打斷咗你嗰個故仔。唔怕，我翻返去嘅。係講多幾句都唔會喊啊，冇效果。你講，想聽你嗰個。我記得我有一次翻大陸咁就拍戲，就好細個嘅時候跟戲。咁我係你童星嚟㗎喎，唔係我係拍《King of》嗰個。OK，拍《King of》。放心，點樣都係你最做得到嘅，你先係最童星。你都係大師，千祈唔好咁講，同期啊，叫聲大師姐，大師，唔好意思，大師姐。跟住咧就識咗個女仔，大家都係幕後嚟嘅。跟住咧有幸有一次咧就去旅行，咁但係佢係大陸噶啦女仔，佢住即係佢做嘢定係住嘅地方，咁都好明顯咧，我哋係唔可能一齊到或者發展到噶啦。點解咧？唔 long 啲嘅，好 long 得好緊要。咁但係喺呢段關係入面有冇進入性嘅模式啊？唔好講呢啲嘢先，唔好講呢啲嘢先。跟住咧，我諗翻先，嗰個畫面係點？係咯，你搞到我唔記得咗我。對唔住，點解佢會有咁多啟發咧？就係呢個嗱，好明顯唔會一齊到噶啦。跟住我記得啦。跟住我其實去咗個旅行，我哋去咗個旅行，跟住臨上機前咧，咁我就喺機場度，我幫佢影咗張好正經嘅大頭相。哦，係影完之後咧，而家就會 insert 翻出嚟嘅，我哋係咪？我哋用住啊米路迪個樣，用住米路迪個樣俾大家想象下先。我唔知諗翻起，我都唔知點解嗰陣時會幫佢影張咁嘅相。跟住影完啦，大家都有講有笑咁啊。好啦，咁我哋有緣再見啦。咁我上機啦，跟住上機我坐喺窗邊。哇！窗邊都係窗邊㗎，佢個窗唔開得嘅。嗱，大家唔想喊咧，即係你只可以開一次，唔好坐窗邊。如果唔係，點解嗰套戲要叫鐵窗邊緣啦？佢叫飯兜邊緣都得嘅啫。窗邊真係咧，一流啊！一流，係啦。咁我坐喺窗邊，跟住咧，我喺度諗啊，其實都唔係有緣再見，其實我呢一世都應該唔會再見嘅咯，我哋都。跟住我就 free 咁樣
係咁喊，坐咗喺個窗邊。你都對佢好有間著喎。但係其實又唔係嘅，聖人模式唔係。我諗唔好亂用先。即係我諗，即係因為又老實説，又唔係話識咗好耐啊。即係你話你話談不上愛，我自己都覺得。但係可能我喊嗰個位係。我發現原來我唔會再同呢個人見面。Yes， 原來即係可能呢一個係我第一次覺得可能有一個所謂嘅離別嘅感覺咯，失去嘅感覺好清晰，可能係咁樣。2025年第一首拍台歌《窗邊》的聖人模式，不如貼窗邊緣好唔好啲啊？唔好聖人在窗邊好唔好？聖人在窗邊聖人，窗邊聖人，窗邊模式嗱，隱晦啲窗邊模式，但係第一句歌詞就係聖人模式。俾觀眾投票，有幾個名叫咩名好？窗邊的聖人，定係即係將下一個咩啊？聖人模式，聖人模式，直接啲，係聖人在窗邊，聖人在窗邊，聖人在窗邊有啲似係一個節目名，聖窗邊緣。你哋嘅節目嚟嘅，交俾你哋啦。佢嘅節目，但係我哋照投票。佢都有個新嘅 IG 嘅即係 channel， 所以係啊，佢嘅節目。係，但係今日唔講名住，因為今日我哋主要咧 focus 翻陳凱明嘅新歌。冇所謂嘅。新歌就係聖人模式，聖人模式，聖人模式好。咁其實咁樣平時係咪就咁樣諗一首歌出嚟嘅？定係唔係㗎？我都好想知道係。唔係㗎，真係就係咁樣 emo 嘅時候寫落嗰啲嘢，跟住等過咗啲情緒，個人理性翻嘅時候，誒呢個可以攞嚟用喎。咁會突然之間好捉緊啊！即係譬如頭先你咁樣窗邊喊啦，你係俾自己喊落去啊，定係你等陣先呢個感覺啦，係呢個感覺啦。係咯，嗰個情況係點嘅咧？呢個問題問得好，其實因為都幾嘔心同做作嘅，我自己有陣時跳翻出嚟睇會覺得，因為係。可能 emo 一陣或者自己喺入邊一陣都忍唔住想出翻嚟記錄咗佢咯。都係寫先。其實唔係好深㗎，呢啲 artist 會做，因為我哋以前咧，我哋演藝學院嘅老師羅冠蘭老師咧，都曾經咁樣講過。佢話：如果你好唔開心，喊晒嗰陣時咧，攞本簿仔出嚟 mark 低你而家點，我會㗎咁樣。但係咧，我 mark 兩 mark 又會覺得，哎呀 mark 乜鬼嘢，唔開心就唔開心，就掉翻開就繼續唔開心咁樣咯。但係已經 mark 咗啲啦，mark 咗啲就之後再諗咯，咁樣咯。即刻揾部機拍低自己先。咁樣未至於拍低自己。嗱，嗰種 emo 就千祈唔好擺上網，嗰種係最俾人笑得。但可以做嘅，你想觀察自己係可以嘅，但係拍低未必需要同人哋分享係咪？咁如果我哋今日總結呢一個題目，即係 emo 對你嚟講一定係有用啦，因為你最基本上已經可以出歌先啦。係就算唔係咁功利或者諗artist 個狀態，我覺得至少都係俾自己有個情緒宣泄同埋認識嘅好重要嘅一個過程咯。Yes，你哋都係一致認同係人係需要 emo 咯。梗係啦，你咧？你係覺得你最大問題啊？唔係我都如果最尾都可以講，即係我相信有啲人係本身係都 emo 底咧，都你 emo 繼續 emo 啦。但係我覺得有啲人咧係好有衝勁啊，好樂天咧，或者係好永遠都好似唔會唔開心嘅人咧，我都可以俾一番説話呢啲人。就係我覺得咧。好似我啱啱所講咧，都係要容許自己唔開心，都係要俾自己唔開心。同埋咧，我都開始學自己一個嗰啲叫咩啊？有一日係俾自己不開心的一天，喺個 schedule 星期日係啊，咁係冇嘢做嘅，俾自己聖人模式係啊？點樣做咧？我嗰時會我會點樣咧？即係我會，就算係喺咩地方都得啦。因為我嘅諗法就係，你去到嗰日。先想做乜就做乜，去到嗰秒想做乜就做乜 free flow 啲，係 free flow 啲。我嗰日想去食嘢就食嘢，想去睇戲就睇戲，但係就唔使 plan，唔好一啲都冇 plan。但係嗰日全日都係咁噶啦，就直到瞓覺。跟住你再下一日咧，可以跟翻你 schedule 嘅。但係有一日係完全冇任何 planning 嘅。咁有呢一日咧，就對一啲好似我呢啲咁嘅人咧，就會好好多噶啦。咁你就唔會咁痛苦啦。任性啲嗰日，可以任性啲，可以話任性啲，即係你想去做乜，咁當然唔係啲犯法嘅嘢啦。唔係平時你好戒口嘅，我今日放肆，係雪糕破戒，咁係啦，咁你唔好傷害到其他人底下咯，盡量。咁你即係做 gym 嗰啲都 cheat day 啦，咁一樣嘅道理啫嘛。心靈點會唔需要有心靈？係啊 ，Collar， 我都想彎少少喎，即係 feel 到你講嗰下咧，唔知撞擊，唉，我見你個眼神好想我講一個少少關於呢個 emo，因為有本書叫《與神對話》咧，入面講過，即係佢個睇法啦，就係其實所有嘅情緒都係得兩種，由嗰兩種度分裂出嚟嘅啫，一個就係愛，一個就係恐懼。
即係我哋所有傷心，我哋所有悲傷，可能有時係嚟自於我哋恐懼以後見唔到嗰個人啦，我哋恐懼親人嘅離去啦，我哋恐懼我哋人生其實係冇意義噶啦。但係唯一可以抗衡到嘅，可能真係淨係得愛咯。呢個愛唔係淨係講緊浪漫愛，即係唔係你同男女朋友之間嗰啲，可能你好愛你買翻嚟嘅一隻杯，你好愛你而家做緊嘅嘢，你好愛生活，你好愛任何嘢。我諗我哋唯一可以對抗 emo 嘅武器係愛。哇！呢個 run up，唔怪得我覺得你隻眼今日好 bling bling，keep 住成係愛，係隱形眼鏡嚟嘅。2022年第2首派台歌愛。咁我哋 gather 埋一齊，聖人喺窗邊有愛。哇，好忙。聖人的愛，聖人的愛，聖窗邊緣，窗邊，聖窗愛。咁我俾個總結嘅，即係2024年你就好忙碌嘅一年啦。你嘅俾佢幫我哋做一個總結啦。就用我那黑夜沒狠夜嚟做總結啦，因為事實上個過程的而且確就係咁嘅，就係一開頭好恐懼，好多恐懼啊，唔開心，好 emo， 但去到最尾我點樣走得出咧？就係我發現其實身邊有好多愛自己嘅人，有好多愛充斥住，或者我都好熱愛我嘅生命，我嘅所有嘢，咁所以就走出咗個恐懼，就唔再 emo 啦。咁所以我覺得即係 emo 啊，乜都好，佢有佢嘅價值。你唔特別 emo，你都冇需要逼自己 emo。人哋話 emo 寫到歌 emo 啲先唔使。以前曾經我都逼過自己，係咪要 emo 啲嘅咧？但係我覺得到頭嚟就係俾自己有個空間去接受任何嘅嘢就 OK 啦，咁樣咯。係，我幫你彎噏埋你嗰首歌，踢埋你首歌，最後大家一定要去聽嘅原因咧，就係點解咧？好受有啲啟發㗎，因為就係今年一定係好唔開心㗎啦，即係哇，成日都話2024啊，經濟又唔好啊，好差，好傷心啊，好多呢啲嘢啦。我覺得就係傷心，俾自己時間傷心，同一時間咧都多謝一啲令自己幫到自己嘅人。你唔踢你自己嘅 chorus 嘅？我冇諗到踢自己啲歌添，諗埋啊嘛！多謝，下次上嚟多謝身邊嘅人，多謝。我哋有一個傳統嘅喎，就係完結嘅時候咧，我哋全場最美麗嘅嘉賓啦，咁就係你啦。咁樣咧就會對住個鏡頭，去好靚咁樣同你講話，請你哋like subscribe share 啦咁樣嘅。係啊，之前嗰啲俾晒心心嘅，我哋有20秒俾陳凱詠嘅表演時間，有請。當年我哋喺剪 casting 嘅時候，究竟點樣可以引到啲導演？哇！呢個真係好好睇啊！就用佢啦，我哋夢回10年前，陳凱詠。我哋會 insert 翻嗰條 casting。不如今次，不如翻啊！唔知不如今次蝦條做啊！你想講？唔係你係好似係到時 casting 係有笑3個㗎，佢係想最好睇㗎。你記得咩？真笑幾款笑㗎？幾款笑係㗎，真㗎。我而家出去揾翻條片。喂，定啲，我笑俾你，我可以幫你做個咩啊？講咩？like subscribe share 係嘛？係。如果你都中意呢條片嘅，就記住 like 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人啦。好尷尬咁多，死我。Thank you，拜拜。Thank you。Thank you。